好，唔該晒 William。大家早晨，大家好。大家好。咁有啲沙聲，唔好意思。咁大家早晨啦。咁今日好大嘅榮幸能夠有機會嚟到貴區同大家做一個交流。咁呢一個咧，其實就少少嘅分享啦。咁希望係大家如同司儀所講，其實我個人都比較慢熱嘅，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自己咧其實就上年嘅時候咧就成立咗團隊㗎啦，咁啊賣少少廣告咁，我個團隊咧個名叫 Trust 嘅，係啦，咁啊係啦，咁大家都係一班年輕人，咁如同大家一樣。咁其實啱啱司儀咧都有介紹到我啦，咁好多謝司儀嘅介紹，同埋我相信要背都唔容易嘅。咁其實喺度咧，咁一開頭嘅部分咧都好想俾大家知道，其實 Karina 究竟係一個咩人？咁我會用兩個字咧，就係平凡去做一個介紹嘅。咁其實啱啱即係 William 都有簡單提到啦，其實我都係一開始係一個好平凡、好普通嘅成績。咁但係點解會有一個形容詞慢熱出到嚟咧？咁其實 Karina 喺入職之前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咁呢個少少嘅介紹。其實因為其實我屋企咧，因為我係排第二嘅，我屋企入邊，咁爸爸媽咪咧係俾咗一個極度溫暖嘅屋企俾我哋。咁從來都小康之家啦，咁唔使憂啲乜嘢啦，咁同埋因為有家姐嘅關係咧，出去買個麥當勞咧，我都唔使講嘢嘅，即係因為始終一個家庭嘅成長就係咁樣，即係哪怕我出去買個麥當勞，全部都係家姐幫我開口，咁有屋企嘅親戚嚟到我屋企咧，全部都係家姐幫我搞掂晒。咁結果咧，慢慢形成我嘅性格咧，係唔識得講嘢，亦都係好怕同陌生人講嘢。哪怕係新年內地嘅親戚嚟到我屋企，我斟杯水俾佢哋，可能好簡單一個動作，但係我係喺廚房嗰度咧 train 自己姨媽飲茶，飲茶姨媽咁，即係呢句説話咧，我係要喺個廚房嗰度 train 自己5、6次咧，算得出去啦咁啊，嗰種人嚟嘅。咁因為一來個性格啦，咁二來因為其實我讀書成績好好，由細到大咧都係全級第一名。但係點解能夠有咁樣嘅成績咧？係因為我24小時都讀書，哪怕大學其實係應該要參加好多學生會啊，或者參加多啲同學嘅舉例去睇戲啊、買衫咩都好，我全部都唔去。唔好搞我睇戲又唔好我要溫習啦。即係我係一個咁樣嘅環境，已經少同人接觸啦，亦都唔中意同人接觸。咁我就係喺08年3月咧就讀住大3入職嘅。咁可能好奇怪點解會入職咧？其實都即係我都算 simple mind 啦。其實入職嘅時候都唔知原來呢個行業係要去 sell 單，我都唔知喎。我就諗住我因為我讀財務，諗住唔使錢學下啲嘢都好喎。咁其實好簡單嘅原因入咗嚟，咁入咗嚟先知道乜原來要sell 單㗎。咁樣咁但入嚟一個好簡單嘅原因咧，就係我經理同我講，佢話Karina，你想唔想俾人哋跑得快啊？即係你想唔想係大4畢業嘅時候咧，人哋先開始出嚟揾工，但係你已經係升我做經理咧咁。咁可能由細到大，可能即係我自己認為啦，可能係由細到大個排名比較前，個心都會想贏人哋，咁所以一聽到佢嗰句就好啊咁我就想入職啦咁。但係當然入職嘅時候咧係屋企人係極度反對嘅，因為即係 leader 都話好嘅產品你一定係同屋企人講先。咁我就拎咗份計劃書翻屋企，咁一打開份計劃書就媽咪今日喺公司學咗份好好嘅產品。我媽咪即刻黑起後面，即係從來由細到大未見過佢咁嘅樣嘅，黑起咗個後面就話：你唔係諗住翻嚟 sell 啊？跟住我即刻吸埋個 proposal， 唔係，我諗住俾你望下啫嘛。跟住就即係由嗰刻我已經好深刻知道咧，原來我爸爸媽咪係完全唔會中意我做呢個行業。咁佢哋當時咧就覺得我只係做 part time 就任得我做乜，但係 sell 單你千祈唔好諗住翻屋企㗎。咁唔緊要啦，咁屋企唔得咁由細到大亦都唔會同啲咩親戚接觸，咁亦都唔會向親戚嗰邊去發展啦。咁咪由朋友開始咯咁之前咧，因為我大3、大4我仍 keep 住係全級第一嗰個成績嘅話咧，咁即1至5我都要照正常翻學。咁我冇時間去做嘢，就唯有星期6日同埋1至5夜晚。咁我就係知道自己冇時間，咁我就更加要揸緊個時間。咁即係星期6咧或者星期日，就因為1個月得4個星期6日，咁嗰啲星期6日我就完全唔可以俾自己放假嘅。咁同埋最基本咧，可能1日咧就會見3個客啦。咁因為我個性格比較怕醜，唔夠膽直接開口同人哋講嘢。咁想當年咧就好興嘅咧就係 MSN。咁 MSN 邊一個人彈起咧，我就同嗰個 hi 啦。你好啊，最近點樣啊？其實咧我而家入咗 AIA 喎。其實而家通脹咁高，你會唔會諗過儲錢啊？咁其實成段 script 咧就打喺個 work 嗰度，咁邊個彈起我就貼上去。咁其實係唔係咁好，但係 MSN 個好處就係佢彈咗句説話，我唔知點樣諗嘅時候，我就慢慢喺度答咯。咁當然即係慢慢磨練自己個技巧啦。咁喺第1年嘅時候咧，就做咗個 MDC。
大概圍翻咧就18,000一個月。其實當時嚟講咧，大三已經算非常之好嘅啦，因為我以前大一、大二，哪怕同一時間做住3份 part time 咧，大概最高嘅人工都係3,500一個月。突然之間有萬幾蚊人工咧，就好開心。但係即係當然我拎住個人工咁拎翻俾媽咪睇，我媽咪都話：你睇下啦，係咁係你而家做完呢批客就冇㗎啦。你睇下，即係佢又會好負面㗎。我媽咪就話：你個經理揸乾揸淨你啊，炒咗你，跟住之後就會再請第二個人，跟住就再有數，跟住佢咪一直咁延續落去咯。你睇下你啦，咁即係點樣都知。佢話應該唔會係及佢，跟住同埋第一個月出糧，佢話：唔會出到糧，你睇打保一定冇咁樣。咁但係我媽咪係好肯定、好認真嘅眼神咁，但係當時又好天真講嚇，唔通真係冇糧咁？出咗糧之後俾我佢睇，跟住佢話第二個月就冇㗎啦。跟住第二個月又有之後咧，佢又會講一啲即係今日聽翻會覺得好搞笑，但係當時其實都好心傷嘅。咁去到09年咧，就係我大4畢業嘅時候，咁其實即係好怕醜嘅我咧，其實唔多客。其實每3個月就冇客，成日就係喺公司樓下望住個天，我咪要放棄咧？其實不停咁問自己呢個問題。只不過諗到就係，對上個月先簽完張單，先至同完個客話，我一定會努力做嘅咁，冇可能下個月即刻離職㗎嘛。咁啊係夾硬撐住自己做落去。咁去到09年6月啦，我要大學畢業嘅時候咧，其實我year to date咧先至得3萬，咁圍翻5,000蚊一個月，其實我根本冇任何嘅力去說服媽咪俾我繼續做落去。咁我媽咪已經係好堅決，就話你一定要同我 quit 咗呢份工。一定要你出邊求其做個銀行都好，你唔可以做 AIA。你咁中意做 AIA， 好啊，你同我去做份銀行。夜晚你叫我做 AIA， 我唔阻你㗎。咁但我覺得，即係我自己會思考，就覺得咁樣一定做得唔成功㗎喎，只會慢慢喺 AIA 被淘汰。即係我覺得絕對冇可能以 part time 嘅形式做。咁同埋喺大學畢業嘅時候咧，啲教授咧都話：你做咩 AIA 啊？你留喺學校幫我哋做助教啦。你條路慢慢將來就係做 professor。你咁中意做 AIA， 將來你有一日唔想做教授嘅時候，你咪入翻去咯。AIA 呢啲嘢隨時做得嘅啫咁。佢又咁樣講。咁其實當時對於我嚟講 professor 可能係5萬啊、6萬、7萬一個月人工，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好高嘅人工。咁我都有諗係咪我將來想行教授嗰條路咧？反正我讀書咁叻。咁但係嗰陣時咧，唔知點解我就會去諗。你俾我5萬、6萬嘅人工又點啫？但係我成世個世界可能就係運喺個 office 嗰度不停咁寫 paper， 不停咁做 research， 年年月月日日係教同一個科，咁好悶嘅人生我唔想。即係可能我而家係起 AI 係5,000蚊嘅人工，但我仲有一日可能有機會係高過5、6萬一個月咧咁。咁就係因為咁樣嘅諗法咧，我就推咗學校，即係喊住嚟同 professor 去推啦。咁為咗令到我能夠繼續做 AIA 咧，咁我選擇繼續做 master。咁所以變相咧喺媽咪嘅心目中咧，我仲有一個學生，咁就繼續可以做 AIA。咁即係就係一個好簡單嘅説話，就係我想俾多次機會俾自己，我唔想咁貿貿然放棄。我知道如果我大四一放棄咗嘅話咧，正常嚟講我以後唔會再入翻 AIA 呢個行業㗎啦。咁但係我又唔甘心咁快去放棄。咁09年嘅時候咧，就我記得係去到10月尾咧，我先至夾硬追翻9萬幾翻嚟。咁但係因為好想升職做 AUM 咧，我哋當時最基本要求係3年 MDC 嘅。咁所以最後咧死都搞掂埋個 MDC 佢，咁啊2年 MDC 啦。咁去到10年嘅時候咧，咁我就問自己啦，我係咪要一直咁樣 MDC 落去咧？繼續 MBC 落去嘅話咧，冇意義嘅喎，唔通我繼續讀完碩士又讀博士，冇可能噶嘛。咁同埋10年咧，咁即係我啲同學就畢業開始揾工咁，我只不過讀 master。咁我媽咪咧就成日話：哇，你點解邊個人哋阿仔啊？一出嚟就已經2萬幾一個月，你睇下你自己咁樣。你睇你又由朝見客見到黑，星期6日都要見客。你睇人哋政府工又舒服，星期1至5咁。咁於是咧，我當時咧就同自己講啦，好，我話做過2萬幾蚊一個月嘅人工，加朝9晚5俾你睇，喺個心入邊咧默默有一個咁嘅種子。咁同埋咧，即係都有一句説話啦，就係即係我哋雖然好年輕，但係時間唔等人，一定要邊跑邊做邊調整。咁嗰陣時我就同自己講我冇可能成世 MDC 唔通即係讀完嘅我讀Doctor 冇可能。咁但係當時咧，其實個 mindset 咧都比較細，一諗咧就淨係諗 SMDC 嘅啫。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好肯定一定要跑，因為我唔想又要再翻到去俾屋企人話，咁所以我就用成績話俾佢睇我真係做到個 SMDC， 即係大概2萬幾蚊一個月啦。咁當做到2萬幾蚊一個月咧，好開心啦。咁11年嘅時候同媽咪講媽咪其實我而家咧起喺嗰度已經大概2萬幾一個月㗎啦咁。跟住我媽咪就話：你睇人哋個表姐做銀行4萬幾蚊一個月啊！跟住咁我就唔得咁。跟住我嘅心入邊又同你講好，我又做過3、4萬一個月俾你睇咁。咁即係當然啲聲音咧，全部係放喺個心。咁頭嗰半年咧，我係做到嘅，每個月咧都3、4萬一個月，但係就唔知點解 keep 住起3、4萬咧，就冇再突破到。咁總之去到大概
5、6月度啦，咁因為5、6月咧係我哋港澳有 AAP 啊嘛，咁因為前一年咧係 SMDC 咧，咁澳門嗰陣時都仲有頒獎，咁我爸爸咧就揸架車我去頒獎典禮嘅地方啦，着住晒晚裝，咁好開心，因為人生第一次攞獎。咁臨落車去到頒獎典禮地方嘅時候咧，臨落車我爸爸講咗一句：哎呀女啊，唔好再做呢啲呃人嘅工啦。跟住我嗰刻呆咗，因為明明着晒晚裝，好靚 set 晒頭，但原來我爸爸覺得我係呃緊人嚟攞呢個獎，咁所以成個頒獎典禮咧都係好唔開心，因為爸爸由細到大都唔會同我哋講任何一句唔好聽嘅説話，咁但係嗰一刻咧，我覺得原來做咗4年都冇用，咁於是我就翻到去又係喊咗幾日啦。咁其實過往4年咧都係喊咗好多噶啦。咁喊咗好耐之後咧，咁突然間有一個即係我唔開心就會揾啲 leader 去傾偈啦。咁我 leader 就一句講話，咁係因為你做得唔夠好，所以你父母一直都唔贊成。咁於是我就都係喎。咁點樣為之做得好咧？咁於是咧我就同自己講，好，我就做個最高嘅殊榮 MDRT 翻去。咁同埋咧我哋澳門咧每年7、8、9月咧都有一個比較大嘅比賽係高飛天。咁登到做到好嘅成績咧，就會係登個樣啦。咁嗰一年咧，我係即係從來未諗過，但我就話好，我就做個 top 10出嚟。一大個人樣會鋪起報紙，咁爸爸媽咪應該會覺得好驕傲啦啩咁。咁所以咧喺一個好大嘅決心，一定要做 MDRT 嘅時候咧，咁喺1年就真係做咗人生第一個 MDRT， 仲要係喺8月份嘅時候做嘅。咁即係好開心啦，因為當時我只係一個23歲嘅女仔，咁成個區域咧都好戥我開心，咁我好開心，特登約媽咪出去飲茶，同媽咪講，媽咪我做咗成間公司一個好高級嘅榮譽，咩1%個人先做到叫 MDRT 啊咁，我媽咪就話咩 T 啊咩啊咁，跟住我就中文咧叫百萬圓桌會籍啊，好叻㗎，總之而家成個區域嘅人咧都讚到我飛起嘅度，跟住我媽咪就一句啦，百咩萬啊，你人工過100萬啦咩？未你就冇再去呃人啦咁。跟住都係一樣，即係嗰一餐飯嘢食得唔開心，因為即係同埋係嗰一年咧，哪怕我着晒西裝同媽咪一齊出去行街咧，撞到佢啲朋友咧，我媽咪就話呢個我個女啊，讀緊書㗎就係咁，即係你淨係着成咁，你唔會話呢個人讀緊書㗎嘛。但我媽咪係即係好唔會，即係會覺得好 shame of 我做緊呢一行，咁唔緊要嘅，即係嗰陣時我已經磨練到。你俾所有嘅難聽嘅説話，我就會將佢當係激勵，好等我做得更加好俾你睇。咁於是2011年嘅時候咧，我就同08年做 MDRT 咧，我就冇諗住停，我就諗好，我用餘下嗰4個月，我努力衝個8萬年薪俾你睇，等你冇聲出咁點知咧最後係打唔到嘅，咁但係咧就變成做咗2個 MDRT 出嚟，咁其實都已經好開心㗎啦咁。咁喺2011年嘅時候咧，就因為衝得比較犀利啦，咁好慶幸咁啱即係能夠被挑選成為 OYSA 啦。咁澳門咧暫時都慶幸，從來都冇人做過 OYSA 嘅。咁當時就仲啱話，喂佢你俾人挑選咗做唔知咩 A 喎咁。跟住我係人仲啱咩 A 啊？我都唔知啊，啲人話咩 A 啦咁。跟住我就上網查，我都上網查唔到，總之佢淨係俾咗個 A 我咁。跟住就要隔幾日咧，有行政部嘅人打嚟就話OYSA 咁。咁其實就每一年咧就會挑選4個啦。我相信其實各位同事都會熟悉咁2位係25歲以上就 DSA， 2位25歲以下就 OYSA 咁。咁過到去香港嗰個地方叫新蒲崗係嘛？有個地方係啦，新蒲崗 AI 嗰度做 training。咁其實1年挑選4個咧，咁另外嗰3個咧一去到，因為公司會俾我哋事前有2次嘅training啦。咁另外嗰3個同事咧，簡直就係一個明星，超明星。咁公司training 嘅時候咧，咁佢哋舉手投足，哇啲光喺後面射出嚟。咁唯獨我咧係俾個 trainer 咧係點評由頭點到落尾。哇，Karina你而家做乜嘢啊？你而家出嚟演講個比賽，你讀書啊？你企喺度做乜啊？你個頭頭同我挺直啲，你好似有個衣架喺後面咁，咔一大堆針。你個頭髮咁又唔得，你個眼鏡咁又唔得，你件衫又唔得咁。執到我咧係回程嘅路上咧，即係行去碼頭咧，啲眼淚係即係完全一個人滴㗎，因為我覺得公司做乜要嘥咗呢個機會俾一個咁樣嘅人去參加咧咁。咁嗰一日搭完船翻到屋企咁，個人已經好謝啦。咁我已經預咗唔得，咁都諗住唔得都要話聲俾屋企人聽啊！咁難得有嘅呢個獎咁話，媽咪，其實我今日被挑選成為呢個咧，有一個獎就等於奧斯卡咁勁嘅。不過但係我覺得好難啊，應該都唔得㗎啦。香港啲同事好犀利啊咁。咁入行以嚟咧，咁媽咪就第一次講咗啲鼓勵啲嘅説話，佢就話得㗎啦，香港啲同事咁勁。你贏唔到佢哋㗎，但係佢就講咗一句得㗎啦。
但係唔知點解嗰一句咧，跟住我就即刻衝咗翻房喊。咁就係因為呢一句説話咧，我調翻轉，我好想為我媽咪去攞呢個獎翻嚟。咁於是咧就好堅定，咁我一定要攞到啦，我唔準自己攞唔到。咁啊，因為係有幾 part 啦，有一 part 係我present 公司啲產品啦，咁嗰部分咧係我可以日練夜練嘅地方嚟嘅。咁另外一 part 咧就係職場嘅職場嘅銷售啦頂帽一頂帽你同我 sell 俾消防員你 sell 咯咁呢啲因為我個轉數好慢，咁於是我咪 train 自己咯咁變相我沖緊涼又喺度諗，搭巴士又喺度諗咩電池 sell 俾油青都點 sell 咧，咁不停喺度諗，就 train 自己個思維，咁所以就都好慶幸啦，最後係真係攞到呢個獎，咁都好慶幸咧係嗰一年咧4個參賽者。本身我預咗係嗰3個得，我一個唔得，但結果竟然調翻轉咧係我得，其餘嗰3個唔得。咁其實嗰件事之後咧，其實對我好大嘅改變啊，人生一個改變。原來就係哪怕可能好多人先天性好好，其實即係可能我後天嘅條件好不足，但其實只要我努力咧，好多嘢係可以改到嘅。即係我從來將自己就比喻成為龜兔賽跑入邊嗰隻龜，可能我一開始起步比人哋慢，但唔緊要，只要我繼續一直行。一定可以係可能有一日比人行得快。咁嗰日咧就係有冇冇唔緊要。咁即係嗰日就好開心啦，真係過咗嚟香港攞獎啦。咁總監啦同埋我嘅 leaders 都有嚟到嘅。咁爸爸媽咪都有嚟到啦。咁佢哋又唔知我咁高級咧，就着咗啲好普通嘅衫。跟住我又唔知原來係咁高級。跟住我爸爸媽咪離遠見到個會場咁多人就乜咁多人㗎，不如我哋唔好入去啦咁樣。跟住我話唔緊要啦，入嚟一齊啦咁樣。咁好開心咧。其實亦都係自此嗰一日之後咧，屋企反對嘅聲音咧其實少咗好多。其實有時原來未必係錢嘅關係，可能其實點解有時原來即係可能 MIB 都要帶屋企人去，就係俾屋企人去感受下其實你做緊乜嘢。由嗰一日原來佢就即係同我 leader 喺度張台嗰度就話其實個女都幾叻喎。咁有一句咁樣嘅説話講咗出嚟。咁即係嗰年冇咗好多屋企嘅阻力啦。咁但係咪就一帆風順咧？其實又唔係。喺12年嘅時候咧，就因為11年咧搶得太行啦，有一個 SMDC 一爆咗兩個 MDRT。喺12年嘅時候，我個頭開得好唔好咧？第一個月係冇單，即係從來未試過冇單，係嚇到我癲咗。咁即係我又唔容許自己冇單，咁可以點做咧？自己幫自己買咗一張單，咁開個版。咁第2個月咧，哇！真係係好經歷好得人驚嘅感覺，就係哇，完全好似剩翻一個客可以 call，跟住佢話唔買緊，你個天冧落嚟。咁2月咧好艱難咧，就翻到2B。3月咧好翻少少4B。4月咧就3B 3M，但係已經覺得點算啊？我個生涯係咪就係咁完咧？咁咩第1年 MDRT 就係好彩，第2年係僥倖，第3年係朋友多，第4年係實力。我第1年其實都係實力嚟嘅喎，但係點解會咁樣嘅？咁其實好大嘅即係位俾自己跟，但係我就同自己講唔緊要，即係冷靜，重新嚟過。咁於是咧，我就由12年嘅2月開始咧，我就同自己講唔緊要，踏踏實實重新嚟過。咁於是咧就係由嗰陣時咧，我重新去追翻 Active Club。之前都有做，但係追下甩下。咁慶幸咧就4B，跟住3B 3M都已經算 Active Club 㗎啦嘛。咁我就由嗰個月份開始咧，就同自己講死都一定要咬實4B。咁就係因為咁樣咬下咧，就做翻個 MDRT 出嚟，用case 去咬翻出嚟。咁嗰陣時咧就突破從來咧，以前都係60B 度嘅啫。咁嗰一年咧就做咗89B。咁用 case 咧就揼得好穩陣啦。咁去到13年咧就用咗90B 又係揼咗個 MDRT 出嚟啦。咁14年嘅時候咧，就問下自己啦，我可唔可以做翻呢1年嗰個成績咧？係咪呢1年嗰個成績只係撞彩咧？2個 MDRT。咁於是我就用更加多嘅 case 咧去追出嚟。咁嗰陣時就承諾咗一個我好尊敬嘅長輩，因為好想喺香港嘅 AAP 嗰個台嗰個可以踩上去。咁但係實在太高競爭力啦。咁唯一容易啲咧就係 Marathon Go Club， 即係150B 咁啊，用咗154B 咧就上咗台去，即係多謝嗰個長輩嘅。咁14年做咗2個 MDRT 啦。咁去到15年，即係上年嘅時候咧，我就其實哪怕做咗2個 MDRT。其實喺公司嗰度一啲嘅認可入邊咧，其實咩啊都只係 MDRT。你係咩成績啊 Karina 你咁犀利嘅MDRT 咋2個 MDRT 其實喺人哋眼中就係一個 MDRT。於是我就即係個心就諗做咗咁多年好似冇進步過咁，好似仍留級嗰種感覺。於是咧就係上年嘅時候咧，就問一問係咪仲係只係一個 MDRT？ 我唔想。咁於是咧就不如做埋嗰個佢啦咁最後咧係做到個 COT， 咁就係用166B 去打出嚟嘅。其實多謝，其實都好開心嘅。
我覺得係以前係新人嘅時候咧，喺 AP 個台好黑啦，可能個台下咁望住台上面嘅人咧，做一個 MDRT 咁上去，一粒巨星，覺得 MDRT 好難，好似要神先做到。咁嗰時已經許下一個諗法就係，我一定要做一個平凡人都做到 MDRT 咁，到時咧一定會對好多同事都有好大嘅鼓舞。咁當我用石仔揼咗一個 MDRT 出嚟嘅時候咧，我就諗有冇機會揼石仔都揼到個 COT， 應該都係一個超大嘅鼓舞。咁結果竟然真係做到出嚟嘅，都真係好開心嘅。咁但係 TOT 就應該唔會揼出嚟，我會即係努力翻下啲大單去做翻佢 TOT。係啦，咁不過係啲顏色唔係好意思咁。但係有一句説話，其實我自己有時都好中意睇啲金句嘅。成功嘅人咧，唔係唔努力嘅天才，其實咧只不過係努力拼搏一啲嘅普通人。其實我都只係一個普通人 ，MDRT、COT。其實真係可以揼出嚟嘅 MDRT 你用咗1成嘅力，咁 COT 你就用3倍嘅力去做，咁呢個亦都係某一個前輩同我講嘅。咁好多同事咧都會問點解 Karina 你會有咁多單啦？哇，105張單106張單唔容易喎咁。其實喺因為其實我自己之前咧，因為自己銷售唔叻啦，咁我會買好多銷售嘅書嚟睇。咁曾經咧有一本咧係黃志明先生講嘅，佢就話啦，讓客戶願意介紹比願意買更加重要。咁喺12年嘅時候咧，咁我係去咗泰國嘅 MDRT Experience， 咁即係類似年會嘅一個活動啦。咁當中有一個嘉賓咧都有講，佢就話點解你嘅朋友唔願意介紹客戶俾你咧？其實係因為呢一個朋友佢好驚你做衰佢個名。即係如果例如你呢個 agent 係好搶嘅或者好差嘅，其實佢點會放心介紹人俾你識咧？咁就係呢一個信念咧好明。咁我就翻到去之後咧，不停去思考，咁我要點樣令到我嘅朋友去放心將我介紹俾人咧？咁我自己即係總結咗少少出嚟啦。希望都幫到大家啦。咁首先咧，第一方面可能係產品方面啦。咁喺一入行嘅時候咧，好多前輩已經同我講Karina，你買多啲醫療單同埋意外單咯。你一有賠償咧，referral 就嚟㗎啦。咁所以咧就自己都會 keep 住買得比較多住院同埋意外嗰部分嘅。咁上年166張單入邊咧，就如果睇 case 咧，其實你會不過知道真係唔係咁清楚。住院嗰方面咧，其實37%，意外就22%。saving 比較少嘅 CI 就係24%度。但當然成日睇翻實際個絲數咧，一定係 saving 佔得多。咁呢個一定係事實嘅。咁有時要趕數咧，一定係翻咗儲蓄先。咁但係平時咧，哪怕一張好細嘅 Super Good Health 咧，我都會去翻，因為我好明白每一張單背後帶嚟嗰個意義。咁呢一個咧係上年7月嘅時候咧賠咗一張保單啦。咁個客戶咧係喺14年8月嘅時候買嘅，即係1年都未到。咁係一個同學嚟嘅，中學同學係買嘅時候好健康，純粹買嚟放下安心。咁4000零蚊、5000零蚊一年嘅住院保障。咁但係就有一個不明原因嘅腹腔炎住咗37日醫院。即係賠咗20幾萬。係一個單親家庭嚟嘅。即係都用咗屋企比較多錢。後嚟賠咗呢張支票之後咧，好多 referral 都係咁樣誕生咗啦。連最討厭保險，即係佢個爸爸咧喺賠咗之後1個月咧都難買咗啦。即係萬幾蚊一年消耗性嘅醫療，佢都買啦，抵啊咁樣。咁其實有時真係賠償，其實即係唔係即係當然唔係話希望朋友有賠償，只不過就係有時買住院同埋意外，其實 referral 係真係嚟到嘅。我自己平時係啦，真係唔好意思啲顏色。平時我自己去做銷售咧，因為有一次係過咗嚟香港上一個 MDRT workshop，就係有一個好叻嘅前輩啦 Joyce Wu，佢就分享咗佢自己見客嘅情況。我自己覺得好有用，我就抄低咗。其實好簡單一個表，但係我每一次咧都會同人哋咁 show 出嚟，就同佢講翻其實客戶先生、客戶小姐，其實我都知道大概可能你想了解乜嘢，但係容許我可能用大概3到5分鐘嘅時間同你大概講一講風險管理大概包邊一個部分。就係人壽危疾、住院、意外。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呢個表係好好用嘅。可能啲客戶咧就我想買醫療啊其實可能佢根本都唔知道咧，原來可能其實客戶嘅 idea 入邊咧，醫療就係等於危疾加住院。亦都可能佢根本唔知原來有危疾買，亦都唔知個 case 啦。例如話今日可能或者我有時都會跟比較多孤兒單嘅時候咧，可能個客戶就淨係買咗住院嘅。或者同埋人壽嘅，我會同佢講其實原來你嘅風險管理個格入邊係仲漏咗危疾同埋意外喎，俾佢知道原來漏咗啲乜嘢啦。又或者例如住院醫療嗰度嘅，例如可能都會同佢講實報實銷嘅住院嗰度咧，可以係例如好似 Super Good Health 我話係按房嘅等級啦，好似手機上網 plan 咁有唔同嘅級別，唔同嘅級別咪有最高唔同嘅限額咯。例如你話唔夠嘅，例如上網我想用無限嘅，唔緊要，都會有一隻咧係全包嘅，就好似上網 plan 咁，用一啲生活上面比較容易理解嘅例子去做一個比喻。或者危疾或者意外嗰啲就會可能話一般建議買幾大咧？可能因為仲有一個比較大嘅疾病咧，有一段時間都做唔到嘢，起碼3到5年。起碼入門
要買嘅危疾報話咧，至少就3到5年嘅年薪，咁可能會用一啲咁樣嘅數字咧去俾佢做一個參考。咁即係呢一個表我自己就會即係比較有用，同埋都即係都比較幫到我手啦。咁隨時咧就會好簡單咁，即係因為平時睇一啲書咧咁都話啊，咁一般例如話一個收入嘅分配應該點樣去做啊？咁可能大概收入嘅10到15% 攞嚟做買保險啦，趁後生可能2到3成係儲蓄嘅。咁可能一啲固定嘅開支，例如供樓啊、家用嗰啲等等咁啊，即係大概會盡量係建議少過一半啦。咁係俾一啲 concept 俾佢咁樣嘅。咁除咗產品嗰方面，因為我自己比較着重喺住院啊或者係意外嗰方面比較多 referral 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唔係好叻去做銷售，咁但係即係真係慢熱嘅，呢個係真係事實。咁我係成為咗朋友之後咧，我會花比較多心思。咁因為我自己諗到咧，就係我冇可能時時刻刻日都企喺客戶隔離。咁有時啲客戶好想介紹人俾你，但可能佢根本都承唔起你呢個人嘅存在。即係你有朋友買保險，佢真係承唔起有 Karina 呢個人，咁我應該係點樣令到佢記得 Karina 呢個人咧？咁除咗例如啱啱朝頭早training 嘅時候 ，Francis 有提到就係好好咁去建立自己個社交個平台嗰個形象啦。咁即係Facebook 啊 WeChat 我都會有 po 自己得獎嘅記錄，咁同埋咧我自己就會做比較多心思嘢嘅。咁呢一個咧就其實都有啲抄 Bernard 嘅。咁15年7月嘅時候咧，咁我就同我嘅新同事一齊去咗 MIB 小龍會，咁就喺酒店嗰度咧就掃咗160幾張明信片，掃晒佢嗰啲postcard 啦，咁晚晚喺度寫啦，咁其實都寫得比較辛苦，但係就特登叫同事幫我影咗張咁嘅相，咁係啦，好多張 postcard 全部都人手寫啦，有幾厚咧？就等於一張門卡咁厚，咁係好辛苦嘅，即係變相咧去玩咧，夜晚都要喺度寫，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簡單，我諗到朋友收到咧會好開心，咁我覺得一切做都值得㗎啦，咁樣。咁事實上咧，翻到嚟之後咧，都會有比較多 feedback 啦。咁有啲朋友咧就淨喺 Facebook tag 埋我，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大嘅宣傳作用嚟嘅。咁即係佢話好開心啊，多謝咁。跟住就太好啦，我就即係覆翻佢啦，希望你哋中意啦咁。其實我係第一次收到朋友寄嘅明信片咁。其實佢 tag 埋我咧係最好嘅宣傳添，呢個係。咁有一啲咧就係私底下俾我啦，有啲就一開始已經講得多謝㗎啦咁。即係我自己都會突然間 send 翻嗰幅圖俾佢睇啦。其實我係瘋狂咁寫嘅咁。咁但係咧好多人咧都會係咁樣講嘅好用心啊你，好有心啊咁。係啦。係啦，呢個啱啱嗰個有啲問題。咁另外就最近去咗北海道啦 ，Buddy Program 啦，咁我都係咁樣寫啦。咁亦都係有啲朋友咁樣 send 咗啲 feedback 啦，好感動啊！多謝你每一次旅行都記得我我漏咗 po 一張相，係一張相咧係有個客戶咧係儲咗我6年嘅明信片，仍然到而家都 keep 住。跟住有一日突然間話，我而家搬屋，抄翻你啲明信片出嚟，同埋張都擺得好好。佢話多謝你，即係永遠都咁樣記得我。咁其實係即係變相我即係客戶對我哋定係我哋對客戶，呢個忠誠度係其實係我哋去建立出嚟咯。咁即係隔離嗰個男仔比較特別啦，因為我自己同男仔又唔會話即係好 friend，但係啲女仔就可以成日出去做任何嘢啦。咁個男仔就咁大個仔第一次收到明信片啊，多謝你啊咁。要落去啤膠先得，咁啊好搞笑講到。跟住我又唔係跟住後期唔知另一張佢又係講我第一次收到女仔寫嘅信咁。好似我都有 po 啊。咁另外咧就係澳門每年咧789高飛天咁樣啦。咁上一年咧我哋用新晉分區經理都攞到一個團體登報嘅資格。咁澳門日報大隻咁登咗啦，咁其實我就買咗300幾份，係啦，咁又去不停咁接咯，即係好似嗰啲叫咩童工咁啊，庇護工場喺度接咗一個禮拜，咁同秘書一齊接，咁接得好靚嘅，咁同埋再人手寫咗啲信啦，咁嗰個信咧就唔300封一齊寫啦，咁我就係自己寫咗一份稿，咁揾咗支超好寫嘅黑色墨水筆，跟住影印完咧再補翻個人名咧，好似一模一樣嗰種感覺，大家明我意思啊？其實就係用一支墨水筆寫咗一封信先，寫晒啦，跟住我攞去影印出嚟個效果咧，就我再補翻，因為我全部寫親愛的，跟住之後就內容，跟住之後就可能就人手影印完之後就加翻 Glenn 呢個字，跟住出到嚟個感覺係一模一樣嘅，咁啲客戶就覺得我全部封都親手寫。嗱，但其實寫都要好小心啦，唔可以寫錯字。即係呢一度咧，你會睇到約莫係嗰啲字啦，咁啊，即係全部都係親手寫嘅字。即係都會有好多朋友就係再寫翻就呢個睇唔到啊，讀啦嗱。咁呢個第一次收到女仔寫俾我嘅信，有啲唔好意思添，不過我都好開心交咗一個咁叻嘅女仔朋友咁。
即係我都即係我希望你老婆冇介意啦，你同佢講笑翻啦。咁另外就呢個係另一個客戶啦，咁你好叻，我收到啦，你要繼續加油。咁呢一個客咧係比較特別嘅，因為呢個咧係一個一開始好憎保險，到後期好啲保險，跟住就揾咗我買一個 referral 嚟嘅。咁到慢慢就變咗好朋友，跟住後嚟佢分手啊，又拍拖翻啊，都係揾我第一個人傾。咁其實都好開心有呢啲咁樣嘅關係建立到嘅咁樣。咁另外少少心思嘅咧，就係例如即係客戶都會生日啦。咁我有某一年嘅生日咧，就會係喺12:01嘅時候咧，就會 send 短信。咁就Glenn 生日快樂啊！祝你乜乜乜乜乜咁樣。咁即係啲朋友都話：哇你超準時，你仲準時過我老婆啊咁樣。咁去到第二年咧，咁我唔會用一模一樣嘅方法啦。咁第二年咧就人手寫字，因為其實我覺得咧而家科技太先進啦，send 短信咧其實冇感覺，我 copy paste 都得噶嘛。咁我全部咧就係嗰一日有邊個人生日咧，我就人手寫啦。親愛的 Glenn 生日快樂，祝你生意興隆，年年TOT 咁。咁因為以前咧就會 send 生日卡，咁但係因為一時又冇記性，以為我唔知人哋會唔會準時寄到，亦都唔知人哋會唔會睇信箱，咁嘥晒我啲心機咁我就寧願寫完之後咧就用手機影，即刻 WhatsApp 俾佢。咁佢就話：哇，好耐冇收過親筆收嘅生日祝福啦咁樣。咁再上一年咧又再改變方法，其實就係呢一句嘢啦，就係我親手 Happy Birthday to you 咁就親手唱生日歌啦。咁當然呢啲唔係個個都咁啊，即係熟嗰啲先咁樣搞啦。咁啊熟跟住話：哇，好開心啊！我今年聽到最完整、最有誠意嘅生日歌啦咁。咁其實都係因為就係而家科技太先進啦，所有嘢都好冷冰冰。反而其實真係有幾多人會真係唱翻生日歌俾你聽咧？咁我就好話知去做呢件事，就特登朝頭早翻到 office 就趁冇乜人先開始鬧我咁啊。係啦，咁但係就會係好開心啊！但呢個時候都好開心啊！我要單曲循環播放50次咁樣。其實即係大家互相都係好開心，即係我自己就唔會中意話我個客我唔會嘅，因為我覺得嗌客就已經好生疏咁，我所有人我都呢個我朋友我今日我朋友點咁係真心將佢哋當係朋友咁去做嘅。咁呢個係啦，咁另外因為自己比較有時都會睇書啦，咁有時 po 咗出嚟，咁有啲朋友就話：哇！呢本書好好喎，你睇完可唔可以借俾我睇啊？咁即係都試過幾次㗎啦。咁我係直情去買埋送俾佢咯。咁就係爭取見面嘅機會咯。咁送完其實我都冇諗過嘅，但係佢就喺佢自己個微信嗰度咧就 po 翻出嚟就多謝你嘅 Karina，我會努力睇呢本書㗎啦。咁其實一本書嘅價值唔係價錢唔貴，咁但係可能係送出嚟嗰個心意咧，人哋會知道你好在乎佢咯。咁自然你喺客戶之中嘅地位其實一定係高嘅。咁即係可能平凡同非凡嘅差異就係爭嗰少少嘅努力。其實我哋係人都知道要心思，如同今朝可能 training 大家Francis 都有同大家講話係關心呢個字。咁其實好多人都知，但係有幾多人真係有做咧？咁可能我做呢啲咁嘅心思嘢咧係花時間嘅。咁亦都未必有回報嘅，其實未必我做完佢一定同我簽單，未必。咁我自己好簡單就係如果佢開心我就足夠啦。我覺得呢個就已經係回報。咁慢慢咧，其實我而家其實都慶幸啦。其實我暫時已經唔需要出去主動揾客。其實一般每個月咧都會有好多朋友就話我有朋友想買保單，可唔可以介紹俾你啊？咁樣。咁就係因為一來啦係之前個客戶群比較多，形成咗一個即係有啲同事話形成咗一個生態圈，自己識得喺度再生一啲新嘅客戶啦。咁二來就係哪怕你有幾多個客戶，因為我見到有好多好資深嘅同事，可能有好多客，但佢哋點解嗰批客唔會識得新增客戶咧？其實可能爭嘅就係啲少少嘅努力啦。客戶心目中仲有冇你呢個人嘅存在咧？咁最後就可能我自己嘅工作習慣啦。咁與其話習慣咧，就不如話係我自己嘅工作記錄。咁Active Cup 咧就啱啱都有同大家提到，即係可能啱啱 William 都提我已經即係持續咗一段時間啦。其實係人生第一次嘅 Active Cup 咧，咁其實呢一個可能做咗資深啲嘅同事可能有見過。咁呢個係以前咧 AI 都好好啊。咁就係做到咧就會俾一張貼紙嚟，咁好似以前小學生咧儲印花咁好開心，就好大嘅動力咧，好想儲埋佢。咁咁10年嘅時候咧係第一次做到一個 Active Cup 啦，咁係好開心嘅。咁但係當然咧做完之後就甩咗啦。咁做下甩下，做下甩下，咁就係去到12年，啱啱有提到就係嗰一年個成績唔係咁穩定，咁我就好想，因為我係一個都算係好需要安全感嘅人，咁我就更加要穩定，咁我就同自己講，我一定要追 Active Cup，一定要一直咁做落去。咁當時咧其實第一次 set 俾自己嘅目標咧係持續24個月嘅，咁當然即係啱啱都有提到啦，咁而家已經持續咗